好好睇喎！好咧，就係咁啦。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我哋而家出發去三藩市 Thanksgiving。我哋呢個咩啊？去放假，去放假。我哋遊埠。哦，係喎，我哋要經過金門大橋啦，都幾靚其實。經過嘅時候，因為個天空好靚，跟住個橋係紅色嘅。同埋因為啱啱好咧，呢條係整個海岸線啦。哦，哇！就係側邊啊！你睇落去就好。哇，仲有太陽添啊！哇 ，Dungeon Scrub， 哇！就係嗰啲啦，啱咧就係 Tommy 揸車經過啦，跟住見到呢啲一層一層嘅樹，我覺得好靚啊！就落車過嚟睇啦。呢個勁大陣海鮮味。係啊，因為呢度係一個海水深入嘅海度。哇！好香。哇！係的確係好大。佢係好香，但係呢個地下一定要小心，因為佢啲濕嘅沙咧都幾陷落去嘅。喂，你影我行啊！我好想你影我行，你望下我，我要咁樣行。佢好似咧嗰啲咧末日片咧嗰種咧，跟住嗰啲洪水侵襲啦，跟住啲水湧過嚟，跟住佢喺前面咯，超近喺前面咯。佢就咁樣橫空。我第一次入呢啲海嘅山洞入邊咧，跟住咁樣去望嗰個浪咯，啲浪咁樣拍咁樣先聽到聲，因為收到聲。跟住咧，佢呢度係有個圍欄啦，但係圍欄其實已經侵蝕咗，你唔可以壓入去，你壓佢會碌落去。佢超近，佢話佢呢個洞穴真係勁大陣，嗰陣唔係臭啊，完全唔臭。因為佢如果你臭咧，其實一般係因為你海鮮市場嗰啲死屍味，即係嗰啲海鮮死咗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咧係完全唔臭咯，佢係好香嘅海水味咯，超香咯。哇！呢個位影落都幾靚。非常之適合打卡嘅。又冇得打卡，但係呢個位影唔到嘅。影唔到嘅，淨係可以咁樣影。你可以打個風景。打個風景卡。你人嘅話，你會唔會拍相？哇！好啦，我哋調轉頭行返去啦。我哋見到啲雀啊，跟住我以為烏鴉咯，不停話佢哋烏鴉咯。係烏鴉。點解啊？唔係黑色嘅雀就係烏鴉咩？烏雞係烏鴉，烏雞白鳳魚。哇！好好 feel 咧，又真係幾好 feel 喎！行到入去望下先。不過佢啲樹都夾嘅喎，睇咗好多錢㗎？唔係，我問使唔使俾錢？應該要啦，咁都唔使俾，我唔信咯。哇！呢個平原真係有俾錢嘅喎，有俾錢㗎。大啲，你大家望下個 view。哇！入邊嗰個位有勁多人坐喺入邊。抹茶。抹茶。但係而家幾點啊？佢好似咧 Winter 個 last order 係4:15。快啲排隊。Can I get one matcha? Oh, it's okay. 好啊，呢個就係個茶啦。我估個茶應該唔會有司機。我反而想試個湯罐，因為咧個團子嗰個醬油咧聞落好香。試下先。另一串係原來 sesame 咯，因為出面寫好似係 red bean 嘅，我記得。Black sesame。哦，black sesame。試下先。
個船子夠好食，但係我覺得佢個芝麻唔係好夠香。試埋個醬油先。個醬油就好好食，個醬油好好食。我覺得芝麻好食。你中意食呢種芝麻？因為我唔係好中意食啲，我中意食芝麻糊。佢呢隻唔係，佢係芝麻碎嘅汁，但係個醬油好好食。個醬油好食，因為佢嗰個甜同埋鹹味係啱啱好，好食嘅。食完嘅，我哋就繼續行喺日本庭園之後咧，我哋就應該出發去嗰邊做提咗入場。哇！入夜啦，見到我換咗件褸啊！呢件呢係旅行專用嘅褸嚟，毛毛啊！因為呢入夜呢個天氣就濕冷濕冷，你睇下都冇燈，你真係確定有燈？唔係呢個位冇燈啫，你入去睇燈飾㗎嘛，但係都真。我哋唔係 VIP 啊嘛 ，VIP。我哋即刻 hold。OK，ticket holder。而家就再入園區啦。哦，佢啱啱係 check 個時間，如果唔啱時間就唔入得住。係啦，咁就唔入得住，咁即係費事你嚟到呢度先至走翻出去，咁咪塞住晒。哦，呢啲啊。哦。咁咧，俾大家望下。哇，其實佢個 area 都幾大。係啊，好大㗎呢度。哦。我哋而家入場啦。Welcome to Lightscape. Hi。好嘛。我哋而家入咗去啦。哦，哇，個地下勁靚喎，閃下閃下。哦。佢仲打埋燈俾你。係咯，佢打埋燈。哇！哇！你望下你而家個 cam， 我又去咗迪士尼怪屋區。係啊，迪士尼真係好迪士尼啊！我真係覺得輸入咗迪士尼。我有去過迪士尼嘅，不過我去過東京迪士尼啫，我冇去香港。冇去過迪士尼。你話先冇咩？冇。係喎，上次去日本你唔喺度喎，唯一一次去迪士尼。我覺得係啲人停喺度打卡，我覺得係非常 make sense，因為個臨場感覺下真係好靚。因為可能 2D 咧，大家未必睇到佢嗰種射燈，佢有嗰個，佢有嗰個係嗰個 layer，但係咧佢其實一支支咁樣射落嚟咧，其實你行入去嘅時候咧，你係覺得置身喺嗰堆光線入邊咯，係真係好靚嗰個位。我哋而家咧嚟到一棵世界樹面前。點解會講去世界樹啊？乜鬼嘅世界樹啊 ？sorry， 因為佢係咁樣嘅，佢係咧個脈絡啊，葉嘅脈絡，葉樹嘅脈絡，跟住佢就將佢翹咗嗰啲燈啊。點解個 cam 度影出嚟好似好睇啲啊？係啊，點解個 cam 影出嚟咁好睇？可能佢有蒙咗。因為咧，我想講咧，因為實物呢嚿嘢咧就好似一支熒光棒咁樣黐住喺支樹上面，勁 sharp。黐線蜘蛛，蜘蛛線。俾大家再睇多次。喂，勁靚喎 ，cam 問號，好靚，黑人問號嚟㗎。呃得下人過呢？係咯，呃得下人喎呢嚿嘢。不過實物就並不是這樣的。哇！係唔收 cash，我哋嗌咗個 hot chocolate，因為隔離呢個就係話入嚟得俾佢啦，水㗎啦，好啦，俾佢啦，係啦。唔係感覺你呢度而家有杯熱朱古力飲係好似。其實我都係，我諗緊要唔要個熱朱古力㗎啦。因為係 hot chocolate 啊，好熱㗎喎，唔係好熱㗎。
你個樣識佢先咁樣。係啊。好。我想講好正啊！佢咧嗰個燈咧係跟住嗰個音樂個節奏 boom，跟住就散開個光，跟住就會佢嗰個視野就會唔同咗咯，跟住嗰個 view 就會唔同啊，幾正喎！哦，中間就有個大啲嘅 area 就俾你企喺度望，哇，正喎！啲細路仔玩霧啦，好得意啊！哇！咁樣型。好得意啊！呢個 shot 好型啊呢度，超型喎呢個位，佢勁多嗰啲霧咯。就係唔記得。但係佢呢度有種燭光晚會 feel。都有嘅，好似係佢有燭光晚會 feel。呢度就係 peaceful 啲咯，但係佢嗰個火又真係整得幾靚，佢係嗰啲火光耀日咁樣咯，跟住個音樂配合咧就係啲鋼琴比較 elegant 少少嘅，比較凄美少少。我哋嚟到一個 full moon 嘅位，超靚啊！佢係有個月球喺中間。好靚啊！呢個位，忍唔住拎部手機出嚟要打個卡，真係好靚呢個位。佢跟音樂㗎，睇下佢一邊紅色啊，睇下，哇！佢會閃唔同㗎喎。嗱，呢個就肉眼睇好睇過 cam 啦。有啊，有個，喂，影俾你媽媽睇啊，同佢講好人一生平安。好好睇喎呢個，雖然佢好長輩圖，好長輩圖，好長輩，咪咁蓮花就忍唔住諗到嗰啲咩好人一生平安，咩每天咩説句早晨咁樣乜鬼嗰啲 friend。